咁啊，我今日咧就係揀咗呢個聖 Regis 去住啦。我啲朋友介紹話呢個好靚嘅個酒店。咁係個廁所同沖涼分隔開之餘，仲有一個浴缸，非常好啊！有一個衣帽間、化妝間。好，跟住入到呢一度咧，就有個書台啦，跟住就有一個 sofa、兩張床咁樣啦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個少少嘅，好似 pantry 咁樣咯，都幾靚喎呢間酒店。我好想睇下佢後面究竟個景色靚唔靚？咦，都 OK 喎。咁但係就睇唔到啲雙子塔嗰度啦，因為都唔係嗰邊。呢個3日2夜短程馬來西亞之旅。咁聽日就睇太陽啦，太陽耶！咁今日咧就嚟到馬來西亞啦，一定要食榴蓮啦，因為我同我老公都中意食嘅。咁今日咧就有朋友介紹咗我哋呢一個叫做第一樓度食啦。咁咧佢就嚟同我哋聽榴蓮山咁假嘅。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入到去入面呢度咧，去揀唔同品種啦。但係其實咧而家個季節性係唔係最靚嘅。咁之前咧如果季節性最靚就可以每樣開一個，就攞一粒出嚟咁樣啦。咁而家咧就係自己揀啦。咁就好似話係黑刺啦、金鳳，同埋有一個好甜好細個喎咁。咁我哋點樣去揀靚唔靚咧？咁我玩到話咧係睇經驗嘅。咁經驗即係我冇嗰啲啦，要熬下佢。係啊。咁而家其實呢咁細粒係冇食過，係冇分別過呢一個。有。即係得咁細粒，即係睇下細粒就爆喎。呢個品種咩味？呢個咩品種啊？金鳳。咁呢個咧？貓山王金鳳我哋食。咁喺呢度咧，佢即刻開，跟住佢就望下先咁樣咯。呢度好正，我覺得坐喺度食咧，仲有冷氣位。咁太細粒啦呢個，睇下幾細粒，呢度隻手指咁大粒。迷你榴蓮啦呢個。咁咧我哋因為咧阿 Jack 定喺度啦，所以我哋就有個冷氣房食榴蓮。私家冷氣房，即係因為貴賓咧，我今日就黐住個貴賓咧，我哋就可以有冷氣房度食啦，係咪好正先？如果平時你就喺出面熱啦，係冇？今日就可以喺度食啦，真係我覺得好榮幸啊！食啦可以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呢一個我就攞住咗呢一粒，勁啊！隻金鳳啊呢一粒。好味啊呢個，好味喎呢個都，我未食過啊。貓山王呢一個咧係貓山王啦，咁咧品種實在太多啦，真係會令到人哋唔記得㗎。我頭先我係叫喎，嗰甜啲、水油啲，貓山就成日都食啦。好啦，咁下次如果你哋咧好想食榴蓮嘅話咧，咁你可以揾 Jack 先。冇。你自己嚟得㗎啦。呢間第一樓啦，呢間係真係好似幾好食喎。好，嚟講。哇！你睇下呢一個，真係黑刺珍多冰，就係呢一度嘅招牌甜品嚟嘅。嗰個綠色、紅色跟住咁樣扭埋嘅咧，啡色嘅嗰個椰子湯，佢呢兜嘢就係嗰個椰子湯嗰味，其實有90%似我，幾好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咧，我會覺得榴蓮係最出色嘅，但係呢一個就可以將你好流嗰個味，即係中和下咁樣咯。OK 嘅。咁今日咧就係 Big Bang 嘅太陽嘅 show 啦，喺馬來西亞。咁你睇下，好多人啊！咁咧5點就開 show 啦，因為佢早咗開 show，夜晚佢要即刻飛返韓國。咁其實頭先咧佢已經 咗啦 ，rehearsal 咗。I have a lot of good memories here in Malaysia. And last October, we came for the festival. It was wonderful. Whenever I came to Malaysia, it's so much fun. Here's our last song. Let's go. Being single, I think I need me a girl. Hey, I need a girl, right? 생각없는 말투 어린 애들 말고 나만 사랑해줘. Yeah, 심심할 때가
家咧未開 show咧，已經有好多人啦，你睇下太陽馬來西亞演唱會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嚟咗咧馬來西亞太陽嘅演唱會嘅場地嗰度啦。咁而家就準備咧開 show 啦，因為5點鐘就開 show 啦。我哋見到呢度全場爆滿嘅，因為我哋咧就公司又有搞呢個演唱會啦，所以我哋咧就頭先去咗睇啦，睇咗佢個 rehearsal 啦。咁而家就準備正式開 show 啦。So much. I'm from Hong Kong. 跟住佢即刻同我傾偈啊 ，OK。跟住之後咧，最尾臨走嘅時候，拜拜 ，I love you。跟住之後佢就，跟住就俾隻手我一就揸埋去。而家佢嗰隻手就香嘅。其實我真係好少中意一個 artist， 真係甚少。但係佢真係正嘅。沙拉希。黐線癲！我今日就嚟到呢個夜市啦，你睇下，呢度就係好出名嘅黃亞華燒雞翼。咁跟住咧，成程咧都好多嘢食㗎，你睇下。喂，呢一個就係薯片啊，即係咧成日都會見到嗰個薯片啊，喺泰國又會見到，喺台灣又會見到，馬來西亞都會見到嘅薯片。跟住你睇下一個唔知咩嚟嘅 jelly ball。呢家咧就係燒雞翼啦。叫黃亞華，成街都係。咁呢度就係嗰個夜市啦，其實都喺間數間，因為好多餐廳咧，其實都好早就佢哋好早就閂㗎啦，商場嗰啲餐廳，所以唯有而家好夜去啲勁西式咁樣啦，我哋就要喺夜市度食啦。我哋今日就揀咗一間泰國嘢食，試下啦。其實嗌咗外賣翻嚟，哇！呢個就係佢哋嗰個雞翼啦。呢啲燒雞翼嘅味道啊 ，OK 嘅，唔係難食嘅，好 OK 嘅，但係就唔覺得，即係唔知出名嗰個點喺邊啦。但係應該係好味嘅，但係又好似平時燒雞翼不過加咗豉油咁樣咯。哇！你睇下呢個魷魚，火爆魷魚。即係呢啲都係食呢啲馬拉菜啦，呢間。跟住呢個咧就係食雪糕。跟住呢個就棉花糖雪糕。魔鬼魚啊，燒魔鬼魚。其實馬來西亞咧最出名就係肉骨茶同埋魔鬼魚咯。其實呢條咧夜市咧都係好細嘅啫，好快咧就行完㗎啦。啱啱嚟到呢個咧，好多人都中意飲嘅一個 coconut milkshake 啊！佢最後咧，你睇下呢個，佢最後咧幾靚，你睇下，佢最後咧就加咗個雪糕落去啊！你睇下呢個 top 佢個 ice cream 啊，個樣好正啊，真係好似好好飲啊！我哋而家即刻試下先。係好味嘅，係 OK 嘅，唔係好甜咯。好唔好飲啊？勁 hea 啊！好啦，下次你可以嚟呢一間行到街尾嘅沙冰鋪呢度。咁而家去咗一間咧叫做可以買下手信嘅地方啦。好順啊，其實嚟到就一定要買榴蓮朱古力。係啦，嚟到就一定要買榴蓮朱古力啊！我個團友講。
咁我覺得呢條街呢，即係半個鐘都可以行完嘅。但係如果除咗食飯之外呢，呢個夜市就唔係話太特別咯。好似譬如台灣啲夜市啊、大陸啊、泰國啊呢，會比較豐富啲咯。我個人認為呢個馬來西亞之旅都差唔多完結啦，就係呢一個手信嘅地方完結啦。咁如果你想繼續睇我嘅片啦，或者睇下點去邊度拜神啦，睇下邊度食嘢啦等等嘅話咧，你都可以 CLS， 係咪 CLS 啊？我冇錯啊，係啦，費事講英文又錯啦，中文都係錯啦。之前錯英文 subscribe 又讀唔到啦，跟住留言又留言啦，所以咧你有啲咩都可以留言啦。咁我哋撳下鐘掣啦，成日都會去唔同嘅地方，搜羅唔同嘅食嘅地方啦，玩嘅地方啦，特別最重要就係拜神嘅地方啦，你可以一齊經過呢個鏡頭去體驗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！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。咁如果想預約到我佛堂參拜，可以用 WhatsApp 聯絡我㗎。